最心中那意思，活着為自願盡力嘗試，能重新溫暖他人，一息光不滅。話別若有幸定能重遇，日後讓故事從頭來說，情用一生去周旋，一天終如雨。看着旁人像作祟，為舊事盡力探，哪管你是誰？無蹤跡跟隨，進退有幾許？這世界國度各有各尺度，你偶爾錯走，失去方向跌倒，志氣眼光使你走更闊的路。這世界國度哪會有句號？決意去勇闖，不理多遠也好。你那結果只靠一個你鋪路。誰和誰來得早，也看過那場路。你為何付出心裏知？我覓尋夢裏的路線，奮力來活出真意思。小心啊！你冇嘢嘛？冇，隻腳有少少酸軟。你千祈唔好心急啊！醫生為你康復得好理想，有啲酸軟咧就唞多啲啊。爹哋，你唔使擔心喎，你個仔我咁本事啊，本我唞多個禮拜啊，可以同你跑步打高爾夫添啊！我點可以唔擔心啊？阿俊啊，有件好緊要嘅事，我想同你講。你今次行山遇襲唔係意外，我懷疑係你伯娘買兇殺你。我唔明你講咩喎，爹哋。你出事嗰日，你伯娘啱行入嚟，聽到話你會自己一個人去行山，跟住我喺花園度聽到佢講電話，話咩最好時機，咩唔好阻殺，跟住你又出事，邊有咁啱嘅？爹哋，你唔好咁多心啦，一個電話啫嘛，未必係講緊我㗎。我唔係多心啊，我係唔放心。你唔係唔知你伯娘咩出身嘅咧？雖然伯娘以前係同黑社會有關，但係都過去咗啦，佢都冇同以前嗰啲人聯絡嘅。係黑就係黑嘅，佢仲有冇窮嗰啲人，我同你都唔知嘅。係，阿朗出事之後，伯娘對我態度明顯係變咗好多。但係點講都好啦，我唔相信伯娘會害我咯。呢個世界唔係好似你諗得咁簡單。之前對你幾好都好，但人係會變嘅。阿朗係你伯娘嘅命根，家陣佢覺得阿朗係你害到攤咗，之後有你哋係親兄弟，佢點會唔憎你？甚至係憎到想殺你都唔出奇。你唔覺得嗰個賊太過狼死，根本唔係求財，係想嚟攞命？伯娘憎我，我明白㗎。但係嗰度買兇殺人係要講證據嘅，爹哋。得㗎啦，爹哋。我應承你以後出入都小心啲，揾個人陪我。咁你以後咪唔使咁擔心咯。咁你真係要小心啲，唔好要爹哋擔心，你知唔知啊？爹哋啊，你擔心我仲擔心你啊！你呢排嘅身體真係差咗好多。不如我聽日同你 Doctor 中嗰度 body check。爹哋啊！好啦好啦好啦，童生，我哋同你做嘅全身檢查顯示，你有輕微嘅高血壓、膽固醇偏高。你只要控制飲食，呢啲都唔係咩大問題。但係童生你要特別注意你嘅心臟，因為童生你嘅冠狀動脈比較狹窄，所以心肌血流量減少，供氧不足，俗稱所謂嘅冠心病。你會出現胸悶同埋心絞痛嘅病徵。Doctor 鐘，咁我爹哋使唔使做手術啊？要啊，其實童生嘅病情唔輕嘅，所以我建議童生做一個冠狀動脈介入治療術，俗稱所謂嘅通波仔手術。醫生可唔可以唔做嘅？爹哋點解唔做？咁我話唔得嘅，咁我開啲藥俾你啊。但係童生你要注意你自己嘅飲食，唔好食啲高脂肪同埋高膽固醇嘅嘢，做啲輕量運動，咁應該可以控制到病情。咁就好啦，我一定會準時食藥，一日3餐要我食齋都得啊！我仲會打返我停咗10幾年冇打嘅太極。
咁咪最好啦。不過最緊要嘅就係你要保持情緒穩定。我而家開啲理底丸俾你，你記緊要放喺身邊啊。不過始終都係做手術先至係最佳嘅治療方法嚟嘅。爹哋啊，依家科技咁先進，通波仔係小手術啊，風險好低嘅咋。我覺得你唔需要擔心咯。爹哋唔係唔想做，係想遲啲到 New York 先做啫。你小心啊！爹哋啊，我知道你唔想留喺童家，但係都唔使搬去 New York 咁遠啩。阿俊啊，爹哋咁做唔係為咗自己，為咗你。我知我之前講嘅嘢，你唔會信晒。其實冇證冇據，我都唔敢肯定。我希望係我估錯，但係只有1000000%嘅機會係真嘅，我都唔可以俾佢發生。我明嘅。我年紀咁大啦，其實去邊度對我嚟講有乜所謂？我係擔心你。最近呢個家發生咁多事，已經唔係以前嘅童家。你當我為爹哋又好，為你自己都好，你同我一齊走啦，阿俊。吓？你同 Uncle 去美國定居？點解咁突然嘅？原因遲啲先同你講啦。其實我而家想爹哋過啲安心嘅日子，呢樣嘢係我唯一可以為佢做嘅啫。不過有樣好珍貴嘅嘢，我想帶埋過去。不如你同我一齊過去。點啊？其實我出嚟做嘢越耐，越覺得自己識嘅嘢少，我都想讀書進修一下嘅。反正 New York 嗰邊都有好多 fashion school。咁不如過到去順便成家立室啦。講咩啊？我當求婚㗎啦。人哋啊去 New York 讀書啫嘛，都冇話嫁俾你。你講到好似我一定應承咁嘅。你唔應承啊？走寶㗎喎。你去走步？家陣講結婚唔係講玩㗎，我真係好有誠意㗎。誠意？我又冇覺喎。你又冇櫃，又冇花，又冇戒指，叫人點應承你啊？咩冇誠意冇戒指啊？我收埋咗喺嗰度啊！咦？唔見咗嘅？去邊啊？炒真啲，炒到好真㗎啦！我明明擺咗呢個花槽度㗎喎。你有冇記錯地方啊？冇啊，係擺呢度嘅咧。你咁鬼論盡㗎，求其擺3袋咪得咯。做乜鬼擺花槽喎？你睇我幾聽你話？你呢啲咧就唔係叫誠意，叫蠱惑啊！咩蠱惑啊？呢叫情趣啊！睇你頭先咁嘅樣啊，好似你好想嫁俾我啦。邊有人咁夾硬嚟㗎？我就係夾硬嚟，我仲要夾硬照顧呢一生一世啊！唔到你唔制㗎。你好，係。你睇邊實？係啊，阿 Sam，我照顧阿朗德。哦，好啊。多謝。做咩冇嚟神氣啊？你知唔知道啊？個人開心啲，對個病都會好啲㗎。不如咁啊，我講個好消息俾你聽，包你開心。你睇下，香港年青創意工業家獎，Vincent Tong同阿朗，你得咗獎啊！我入嚟話呢個消息俾你聽，係想你知道你仲得㗎，你一定要振作。你話俾人聽，你攞呢個獎係實至名歸㗎。你記唔記得你細個嗰陣時同我講過，話好憎你同我頹頹廢廢喺度浪費時間，話自己絕對唔會咁做。你仲記唔記得㗎？咁好啊！既然你放棄嘅話，我就算幫你攞到呢個獎，我都幫你抌咗佢。我費事你眼冤。既然你仲有反應，即係代表你仲緊張、仲在乎、仲未死心。
阿朗，只要你身體好啲，就可以做手術攞翻個瘤出嚟。我知道呢啲小毛病唔會影響到同日朗你發揮你嘅能力㗎，你仲係可以攞獎嘅同日朗嚟㗎。你知唔知屋企每一個人都好關心你㗎？如果你要企得翻起身嘅話，要靠你自己。我叫你陪我出嚟 shopping， 怕阻你做嘢嘛。其實做 model 啲時間咧都好自由㗎，分分鐘唔係你陪我，係我陪你。咦，咁我下次一悶就 call 你出嚟啦。誒，呢兩款鞋邊一款靚啲咧嚇？其實兩個款都幾好啊，不過呢對咧3寸高跳舞好辛苦㗎，你呢對2寸高咧，同我同生跳舞嘅時候高度啱啱好。係啊，童太，呢款啱啱發過新翻㗎。呢一款都係唔係咁啱我，我就要呢對。哦，多謝童太。過去嗰邊睇下。其實要跳舞嘅鞋，我屋企都大把，唔使刻意做嘅，跳都係跳啦。咁夜上喺度執嘢啊？搬仲唔執嘢？你揾到屋啦咩？間屋喺紐約，阿張會同我一齊。而家心知肚明。Come on, go ahead。我有阿俊，其他任何嘢對我嚟講已經唔重要。俊少多士啊！唔該，寶姐。先生，早晨。早晨，早晨，俊，早晨。我食飽啦，寶姐。坐低陪我傾陣啦。啊，寶姐，叫廚房煮個通粉俾我。哦。俊，閒話唔講，我想你留翻去。喂，俊，你，爹哋，爹哋，你點啊，爹哋？個心拿住，拿住。我同你翻上去先啦，好嘛？小心啲，爹哋。爹哋啊，你點啊？食咗藥好多啦，諗住做運動啫，點知要搞成咁。
多塔中講過啊，話呢啲咁嘅利底魚一定要長期擺喺個身度㗎，一心痛就要拎出嚟食，如果唔係就會好危險㗎。你咪唔記得啊嘛？爹哋一時唔記得啫，人老咗啊，大懵啲嘅。下次實記得啲嘢要更新。你而家咁嘅情況，我怕你一去到 New York 啊，就即刻要做手術添啊！嗱仔，你點話點好啦，總之過到去嗰邊，咩都俾你話晒事好未？你自己講㗎。大爸，聽日會正式遞辭職信，出邊有好多管理嘅人才，比起我呢個外行嘅出色好多。而家嘅家族生意，未必使揾翻自己家族成員嘅管理。我明。喂，唔好意思喎，得我自己一個人騎，要你喺度睇。下次你腳好翻啦，再陪你騎。好啊，下次嚟 New York 中央公園同我一齊騎。你喺電話突然間話要去美國喎，我真係估你唔到。有樣嘢你更加估唔到。阿晴會陪我過去，然之後去到我哋會結婚。恭喜晒喎！喂，如果你喺嗰邊擺酒嘅，我一定飛過嚟飲㗎。最重要係有你呢個哎呀大佬支持咪得咯。阿晴咧同我講過話，佢唔係好中意外國嘅生活，佢咁樣都肯跟你去嘅，咁仲使乜我支持嘅？但係佢冇同我提過。使乜同你提啊？你而家叫佢去啊，火星佢都會同你去。話時話，點解你哋唔結埋婚先走？好複雜嘅，主要係爹哋唔想留喺同家，加上佢心臟有事，但係佢講到明要去到 New York 先肯醫，咁咪照佢意思咯。咁 uncle 情況點啊？都 OK 嘅，我同爹哋一過到去，我會即刻陪佢做手術。咁或者過到一個新環境生活，個人都會開心啲嘅。我都覺得係。係喎，你真係放得低香港所有嘢㗎啦。而阿朗都振作翻啦，我喺香港冇乜牽掛。我同阿晴已經遞咗辭職信啦。我一過到去做翻獸醫，佢就會繼續讀 fashion。可惜我唔可以同你共同進退啊！我要照顧屋企，又未攞翻個牌喎，外邊又難揾嘢做。傻啦，有你喺公司睇住，我咪仲放心。你放心，我會盡力。喂，聽講 Leo 咧遞咗辭職信喎，同佢爹哋咧過美國定居啊。佢啱啱先做 CEO 個位未坐暖啫，就話走啦。連阿晴都遞埋辭職信啊，我諗都係跟埋佢走啦。聽有冇咁出奇喎？咁難得先釣到咁大隻金龜喎，俾咗我係阿晴，北極都跟去啊。喂，嗱 Leo 走咗啦，咁啊唐志高會唔會留喺度咧？唉，呢個釘牌律師不嬲靠 Leo 先入到嚟做噶嘛，家陣靠山走埋嘞，佢仲有冇得留低啊？你兩隻嘢咁八卦，不如走去問下佢啦。我又唔係同佢好 friend。講得啱，玻璃艇變色龍咧，總有會生存方法嘅。Cindy，阿童生喺房啊？喺度，你揾佢有事？係啊，我同阿 Wing 啱啱食完晏咧，阿 Wing 話阿童生好中意食呢間餐廳嘅低脂無糖綠茶蛋糕，咁我買咗個俾佢啫。我幫你攞俾佢。哦，我拎得㗎啦。你幫阿童生沖咖啡啊？係啊。佢最近戒糖喎，我同佢傾嘢咧，佢都淨係飲齋啡嘅啫，冇加糖。思蓮姐，哇！思蓮姐塊面咁黑嘅，嗰個釘牌咧真係當正自己係童生嘅貼心秘書喎。嗰個釘牌好醒目嘅，之前就插住 Leo 上位喎，家陣人都走咗，咪即刻去插第二個咯。哇！佢真係醒啊，識買住最大粒嗰個啊！不過童生咧就想退下火線，但可惜人算不如天算啦，而家冇兩個左右手，釘牌仲容易上位添啊！真係 cheap 啊，靠擦上位。我咧真係做唔到咯。爹哋，你都進翻嚟啦？係啊，爹哋，你唔係背住我偷走飲啊嘛？爹哋點咁唔聽你説話啊？啲酒我諗住拎去嗰邊等病好翻先飲啫嘛。見你咁聽話，抵我買份禮物送俾你嘅。嚟，咦？咩嚟㗎？無端端做咩送個咁嘅皮包俾我？要嚟擺你藥丸㗎。醫生話你啲離底丸一定要更新啊，但係又唔可以放喺啲衫袋同埋褲袋裏邊，怕影響啲藥力啊。所以我特登買個包俾你咧，放你啲藥丸，方便你更新㗎。細個又幾骨子喎。仲有啊，你唔好記得帶呢個包，唔記得放藥丸入去裏邊添啊。唉，得啦得啦。係啦，爹哋，你啲藥丸咧？喺房度咯。唉，我都同你上去攞。醫生話啲藥丸要更新㗎嘛。
記得啦，仔，唔好咁勞氣啦。爹哋啊，晚有事都上嚟啊，行路都行唔到啊，仲經上2樓攞藥啊，得啦，快啲！見到人哋經歷咗咁多嘢，仲父慈子孝嘅，你呢個做大伯又做大哥嘅，應該值得安慰啊！其他人幾咁唔願意承認都好，阿俊係我個仔，呢個始終係事實。事實係今時今日，阿俊只係會叫二叔做爹哋，肯叫你一聲大伯，你已經要開香檳慶祝啦。人哋要去美國就係唔想同你以後再有咩拉楞，明嗎？見到你越嚟越精神，爹哋放心得多啦。Sorry。Never say sorry。我哋兩父子心連心噶嘛。爹哋年紀大啦，要小心膽固醇。但你後生細仔要食多啲嘢先夠營養㗎。啊 Keep fit。我記得你細細個嗰陣，一做錯事就渣渣地地同我揼骨，氹我開心，驚我罰你啊！唉，估唔到眨下眼就20幾年。有心事。尼高娜出年都40歲啦，一間公司做咗40年，仲有大把機會可以發展，仲可以繼續上。但係一個人做咗40年，就唔可以話上就上。爹哋都嚟緊60歲啦。以前諗住有3個幫手，但係呢又暫時停賽。阿超又唔生性，幫得手嘅得阿俊一個。但係佢又要同展鵬去紐約，成盤生意靠我一個人。有時一雙手真係做唔掂。我已經諗得好清楚㗎啦。與其等到我力不從心，守唔住李高娜，倒不如而家趁佢風光，就咁結束咗佢。你捨得？唔捨得都係其次啊！但係令我最唔安樂嘅係，李高娜係你阿爺一手創立，交到我手上，估唔到40都過唔到。我真係對唔住你阿爺啊！只係爭1年啫。話過唔到就過唔到。上季門市業績升咗5%，達到我預期嘅目標。至於海外嘅訂單升咗8%，比預期中好。童生，你係咪有咩唔滿意啊？冇嘢啊。有啲頭赤赤，唔係幾舒服啫。你繼續啦。哦。菲律賓方面希望外來季增加 T 恤嘅配額，因為銷售理想，佢哋嗰邊好多時都唔夠貨。咁佢哋想加幾多 ？10%。上面廠房應該應付得嚟嘅喎。童生，你點睇啊？童生，你係咪唔舒服啊？咩啊？頭先我哋話，如果將啲 T 恤嘅數額加到10%有冇問題？10%即係幾多啊？童生，你今日精神好似唔係幾好噃，不如休息下好嘛？唔唞得嘅，啲嘢逼住嚟，唔做嚟唔切㗎啦。反正都差唔多食晏啦，不如你唞一陣啦，食完晏再傾過。好嘛？都好啦。咁下晝再傾啦嚇。你出去同 Cindy 講，唔好接電話入嚟，我想瞌一陣。黃金嘅市場前景越嚟越被睇好，金價自上個月初升見每盎司。呢度點啊？寶姐煲咗糖水，叫埋你出去食喎。你出去啊？呢度有我睇住得。咁唔該晒喎。晒。好快翻嚟啊！唔該晒。使。唉，睇下今日有咩大新聞先。咦？真係有大新聞喎！特別新聞報告。殷向晴小姐正式接受同日俊嘅求婚，呢對金童玉女咧會跟隨未來家翁移居紐約，不日起行，
去到嗰邊咧就會同啲貓貓狗狗創呢個新天地。阿朗啊，你唔使同我講啲恭喜説話㗎，我哋兩兄弟心照㗎。唔好走。你唔想我走啊？但我應承咗爹哋陪佢過去㗎喎。留低幫爹哋。利高拿有咁多叻人，唔一定需要我㗎。留低1年。求你1年。爹哋，李日俊，睇緊咩啊？冇，睇翻以前啲相啫嘛。嗱，下個月10號飛，你問得情有冇問題？咁快？得個零月時間嘅啫喎。爹哋啊，其實我想遲啲先走。咁你想遲到幾時啊？出年利高拿40週年，阿朗想我留多年先。佢想係一件事，問題係你想點？過咗40週年，利高拿仲有50週年、60週年，你真係相信阿朗1年就會好返？你1年後就可以走？我知道你同阿朗係好兄弟，但係咁唔代表你就俾佢牽制住。嗱，你還你，佢還佢，終有一日你有你自己嘅屋企、自己嘅天地，始終都要分開。既然係咁，點解唔爽快啲，俾佢早啲去適應，早啲去面對？而且阿朗身邊仲有好多人可以照顧佢，根本就唔在乎你喺度抑或唔喺度。你明唔明啊？我諗我明嘅。嗱，咁下個月10號冇問題嘅，我就 confirm 機位嘅。我問多程之後再覆你。不過我諗大致上冇乜問題。做咩眼金金咁望住人啊？好肚餓咩？我見你批蘋果個樣咧，好可愛。我哋周身唔自在。嗱，攞去食。人哋話咧，識得批蘋果個女仔咧，將來會係一個好老婆嚟嘅。邊個講過㗎？點解我未聽過嘅？你梗係未聽過啦，我第一次講嘅啫嘛。你啊唔使氹我開心啦，我跟你過到 New York 咧，都唔會即刻做你煮飯婆個。你唔識即刻封晒後門嘅，你去到嗰邊咧，我都唔會要你匿埋喺屋企洗衫煮飯。如果你中意讀書又好，做又好，只要你中意嘅，我都會支持你嘅。你又知我想點？話唔係，我真係好簡單，想匿埋喺屋企做黃面婆，相夫教子咧。阿晴啊，其實咧，你係咪唔想跟我過美國㗎？其實咧，我可以一個人陪爹哋過去，你繼續留喺香港。反正而家香港飛去 New York 咧，10幾個鐘頭，唔係好耐嘅啫。要見面咧，好方便。你真係有得我揀，跟你過去定係留低？要我離開香港，我唔想。如果要我同你分開嘅話，我諗我更加忍受唔到。展鵬，做咩？上嚟幫我手執嘢。我希望大家心平氣和咁再傾傾啫。一個人做咗傷天害理嘅事，覺得對人唔住，個心啊梗係唔安寧。心平氣和，你得咩？就當大哥我求你，俾個機會我哋一齊冷靜啲處理好呢件事啊！我承認我係嬲你，我真係好嬲你。但係咁唔代表我今次走係唔理智，相反，離開對我嚟講係一個最好嘅解決方法。咩叫最好啫？成日都係你話要走，阿俊冇咁要求過喎。你終於都承認，你要留嘅人唔係我，係阿俊啊咩？係。阿朗癱咗，阿超又唔生性，
我而家淨係得翻阿俊一粒仔咋。阿俊唔係你個仔，佢係我噶。我哋20幾年感情，唔係單單幾條 DNA 就可以替代嘅。你咁講，即係全心同我過唔去啫。我始終係你大哥，係阿俊嘅親生老豆，你冇權帶佢走。咁好啊，你有本事嘅，你就自己留住佢，我絕對唔會阻止。我一早就知道你講唔講道理嘅。我對人先會講道理，對你冇咁嘅必要，因為你根本就唔係人，你冇資格做人阿哥，更加唔配做阿俊嘅爹哋，你冇權。哼！瞓醒啦，尋晚瞓得好唔好？你想聽真話？嗯。張床太細，兩個人瞓好逼啊！我哋去到 New York 度咧，一於買張10尺床。咁大張床，你想幾個人瞓啊？3、5、7個咯，如果你唔介意同啲仔女一齊瞓嘅話。你當唔當我出去煮早餐俾你食啊？嗯。你瞓一陣啦。喂？姐今朝發現，佢想話叫醒展鵬去食早餐，點知一推開門，見到佢瞓咗喺地下。當時我醒咗喺房，聽到寶姐大嗌，第一時間跑過去，見到佢已經斷咗氣。資格做人阿哥，更加唔配做阿俊嘅爹哋，你冇權！哼！展鵬，做咩？你做咩？展鵬，唔使驚，冇事㗎，冇事㗎。係你逼我，覺得你一個細佬，我都唔想搞成咁噶。其實我哋一家人可以過得好和諧噶，係你搞成咁噶。你唔知阿俊係我唯一嘅希望，為咗佢，無論犧牲幾大，我都唔會在乎噶。係你逼我都唔想咁噶。攞翻個仔，我冇辦法唔係咁做。
以走咯。係啦，俊表哥，不如我哋翻去啦。你哋走先，我想留多陣。由得佢，我哋走先。阿晴，你陪住阿俊，有咩事打電話俾我。你都企咗好耐㗎啦，不如翻去啦。我想等多一陣。你等過邊個嚟啊？我知你一定會等我嚟。我亦都知道你一定會嚟。廿幾年冇見，估唔到一見就喺呢度。如果爹哋有得揀，我諗佢都唔想。你爹哋真係一個好好嘅人。爹哋今年先得55歲。其實有陣時年紀唔係一個問題。佢有你呢個咁孝順嘅仔，已經甘心無憾。一早知道爹哋個病咁嚴重，我一定會俾佢即刻做手術。有陣時好多嘢個天好似安排咗咁，想避都避唔到。其實今次我嚟，除咗想見下你爹哋表示敬意之外，我最想見嘅係你。你同展鵬相處咗20幾年，你應該好清楚佢嘅諗法。佢最錫嘅係你，佢最想見到嘅就係你開開心心咁生活落去。既然係咁，點解你唔當完成佢嘅心願，為佢做最後一樣嘢，就係開開心心繼續生活落去？呢度係童展鵬先生生前名下嘅物業、資產同埋存款。因為童生冇留遺囑，所以佢財產會歸佢至親所有，即係你同阿俊先生所擁有。唔知大家有冇問題咧？如果冇問題嘅話，我翻去會做埋啲資產轉名手續，遲啲會請童生上去律師樓簽埋其他啲文件嘅。麻煩晒你，何律師。童生近排會唔會離開香港咧？因為童展鵬先生嘅物業都唔少，要處理好咧，需要一段時間。我暫時都唔會離開香港住。咁好啊，遲啲喺律師樓見啊。唔該晒你，何師傅。安樂有事。我知道喺呢個時候唔應該同你講埋晒啲咁嘅嘢，但係唔講唔得。我想你離開李高蘭，離開童家，你冇得揀。如果你唔應承嘅，我會同何律師講，你同二叔唔係親父子，冇血緣嘅關係。到時你就會失去承受遺產嘅資格，一無所有。一直以嚟，我以為你好了解我，其實我係錯。我只係有一個答覆，走定唔走？我會走。我會離開童家，離開李高蘭。我甚至唔會攞走李高蘭嘅股份。我遲啲會揾何律師商量，會將爹哋喺李高蘭嘅股份成立一個同阿朗嘅基金，要嚟支付阿朗日後嘅醫藥費。我咁做係因為我覺得阿朗呢件事，我要負上一定嘅責任。我會盡快搬走，即使我唔會去紐約，我都唔會留喺度。咁你可以放心。冇錯，伯娘咁做確實係好無情。
但我做所有嘅嘢都係為咗阿朗。我知你唔稀罕二叔嘅遺產，就算你而家唔要，講句唔好聽，第日龍哥雙腳一伸，依然有一筆好大嘅錢等住送上門。又或者到時你憑你自己嘅本事，靠你自己已經衣食無憂。但係我阿朗唔得，佢已經冇咗工作能力，為咗呢個仔將來有人照顧，我唔可以唔為打算。由細到大，我都知道你係一個好媽咪，所以曾幾何時，我都當你係親生媽咪咁看待。而我亦都感覺到，你都係當我親生仔咁。呢種感覺好切切實實，辦唔到。不過呢啲都係以前嘅事。由你知道我身世嗰一刻開始，所有嘢都喺度變。你唔會好似以前咁對我，我亦都冇可能好似用媽咪嘅態度咁對你。所有嘢都已經有變。現實係咁殘忍，尤其是係人嘅感情特別脆弱。發生咁多事，冇話邊個啱邊個錯，咪當係打個和咯。我哋從此冇拖冇欠。我爹哋已經唔喺度，喺呢間屋冇嘢值得我留戀，我會盡快搬。家陣你一個人仲搬去邊啊？呢度始終係你屋企啊！由始至終我得一個爹哋，但係佢已經死咗。無論事實係點，喺我心目中冇人可以代替到我爹哋嘅地位。我亦都唔會承認其他所謂嘅關係。我諗我已經講得好清楚。我希望其他人唔好抱任何嘅希望。二叔死咗，兩個爹哋變一個，咁唔代表你贏喎。阿俊一日未叫你一聲爹哋，你都仲係輸。不過你嘅贏面得返少少嘅啫。為着力追心中那意思，活着為志願盡力嘗試，能藏心溫暖他人，一息光不滅。話別若有幸定能重遇，日後讓故事從頭來說，情用一生去周旋，一天終如願。看着旁人像作祟，為求時順力探，哪管你是誰，無蹤跡跟隨，進退有幾許？這世界國度各有各尺度，你偶爾錯走，失去方向跌倒，志氣眼光使你走更闊的路。